我哋今日咧完成咗第2日嘅冰島旅程啦，咁就今日去過黑沙灘嘅地方啦，去過睇瀑布啦，咁亦都見過冰島馬啦，係啊，咁就都今日住睇瀑布咧，行上去一個好高嘅地方，所以而家對腳都幾攰啦。咁啊，聽日咧我哋就會去呢個冰川健行啦，同埋睇南冰洞，咁啊呢個冬季期間限定嘅南冰洞。係啦，咁啊行完之後咧，咁應該就會喺附近睇埋冰湖啦，咁啊或者睇下鑽石灘仲有冇鑽石啦。咁啊如果有嘅就可以睇埋之後，聽日應該大致都差唔多，因為聽日行呢個冰川健行咧，大概連埋南冰洞大概3至4個鐘頭時間嘅，咁啊所以都應該都幾消耗體力㗎啦。仲有記得 subscribe 埋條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我哋再有最新嘅片咧，你就會第一時間知道㗎啦。拜拜。